Hello 各位 YouTube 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Leon。今日我會教大家製作呢道金黃兩澤、滑溜入味嘅龍江沙薑雞。首先係醃製，雞件一定要吸乾水。先落沙薑粉同糖攪勻，再加酒同生粉令肉質滑身，最後加少許生油令色澤更金黃。搵個大平底碟，用薑片同乾蔥墊底。雞件要一件件平鋪，唔好重疊，咁樣受熱先會均勻，唔會出現上面熟下面生嘅情況。用純蒸模式100度，預熱之後蒸12至15分鐘。雞骨大少少紅係最滑嘅狀態，注意熄爐後要靜置3到5分鐘。出爐後趁熱淋埋剩低嘅紹興酒。想更惹味嘅話，可以將雞汁加蔥粒同熱油灒反上去，香氣即刻提升晒。呢啲黃金雞汁用嚟拌飯真係一流，快啲試下啦！我係 Leon，我哋下集見。